Welcome to my YouTube channel。住喺大灣區嘅你有冇試過咁樣感受呢？企喺深圳嘅科技園會覺得機會遍地都係，但係競爭激烈。行喺廣州嘅老街呢，又感到踏實嘅同時會疑惑節奏係咪太慢？咁望向珠海嘅海洋心曠神怡，但係又擔心錯過咗機會同埋風口。咁2026年我應該將個重心放喺邊一度？今日我哋唔傾枯燥嘅數據報告，我想邀請你換一個傳承千年嘅東方視角，五行能量嚟重新審視我哋嘅大灣區。2026年係丙午火馬年，當呢一股充滿創造同埋遍地嘅天地能量遇見大灣區11座性格各異嘅城市，會碰撞出點樣嘅機會火花？你嘅旺運之城又可能會喺邊一度？首先呢，我哋先睇懂年運。丙午天干，丙係太陽之火，地支午係風火進馬，呢個係呢一種極度活躍、渴望開創、不耐束縛嘅複合能量。佢嘅核心係催促我哋做兩件事，第一係去創造，將你嘅諗法、產品同埋個人品牌亮出嚟；第二咧就係去移動，打破地理同埋思維嘅邊界，喺流動中發現新大陸。咁呢個對於大灣區嚟講，簡直就係量身訂製嘅年度主題詞，因為大灣區本身就係火同埋馬嘅完美化身。咁接落嚟呢，我哋就為城市貼上能量標籤啦。呢個並非係迷信，而係基於城市嘅核心產業、文化同埋氣質嘅隱喻。首先呢，就係深圳，深圳代表創新之火，丙火本家，能量係最強嘅，適合從事科技、互聯網、新媒體、創意產業。如果命格係起火，屬馬、屬虎、屬狗嘅朋友，或者處於需於破局衝刺階段嘅朋友，2026年呢就如天心助燃，但係火旺易燥，所以需要注意平衡。而廣州呢係代表包容之土，厚德載物，生養萬物，適合物流、教育、大健康，亦都適合火能量過旺之人嘅穩定器同埋補給站。而珠海同埋中山呢，就係代表滋養之水，面朝大海，舒緩通透。咁呢兩個城市呢，特別適合文創設計、休閒旅遊同埋心理諮詢。咁2026呢，呢兩個城市係特別利於孵化柔性嘅創意嘅。而香港呢，就代表堅韌資金、法律、金融、專業服務嘅天堂。金可以引導火勢走向規範同埋卓越，適合需要國際化背書、專業認證提升同埋精密運作嘅朋友。火馬年喺呢一度呢，係利於將諗法鍛造成可以流通嘅硬通貨。而佛山同埋東莞呢，屬於實幹之木，木能生火，可以提供持續嘅燃料，特別適合硬件創業啦、供應鏈升級啦，同埋傳統產業嘅轉行者。而佛山同埋東莞呢，係屬於實幹之火，木能生火，提供持續嘅燃料，特別適合硬件創業啦，同埋供應鏈升級嘅從業者。咁喺呢一度呢，可以讓火揾到木真正燃燒起嚟。OK， 咁知道能量地圖之後，你應該點做？我呢度提供3個思路。第一呢，就係順勢而為。如果你嘅產業同埋城市嘅能量天然契合，譬如話喺深圳度做科技，咁2026年呢，就請你大膽亮相，爭取成為行業嘅標杆。第二呢，就係調和平衡。如果呢，你感到疲憊或者焦慮，你可以安排多啲去珠海同埋澳門旅行小住，或者喺辦公室添加啲藍色或者黑色嘅裝飾。如果你覺得停滯不前嘅話，咁就可以多啲去深圳同埋廣州啲新興商圈感受下氛圍。咁第三呢，就係鏈接流動。
利用好馬嘅移動力，制定一個灣區能量巡禮計劃。比如話，週一可以喺深圳激發創意，週三去東莞對接供應鏈，週五呢就可以喺珠海度整理復盤，讓城市嘅能量為你所用。所以呢個不僅僅係一份運勢地圖，佢更加似係一套可以幫助你自我察覺同埋環境評估嘅思維工具。佢喺度提醒我哋，每個人嘅旺運係自身特質同埋所處環境能量場共振嘅結果。大灣區之所以充滿機會，係因為佢提供咗最豐富嘅能量樣本，讓你可以揾到一個對味嘅地方。所以2026年，希望你可以更加主動選擇與自己能量共鳴嘅城市去創造。咁你嘅行業同埋性格更加匹配邊一座城市嘅能量，或者你對我所在嘅城市能量有咩解讀？喺評論區一齊傾一下。如果你覺得呢一種視覺有趣嘅話，咁歡迎點讚訂閱。下一期呢，我哋可以傾一下2026年如何佈置你嘅屋企，成為吸納大灣區旺氣嘅能量基站。我係 Cici，我哋下一期見，拜拜。